哎呦，瘋狂雙又冷，冷到就入牙關，蛇牙超到晚條路都冇得人嚟行。我呢一間店房素來都咁冷淡噶，成年生意只得3幾夜單，都係我個老婆夠精，一早去賣鹹鴨蛋啊！好在呢間係祖業，如果要立租就艱難啦。阿老闆啊，阿少爺上鋪做嘢啊？更都落咗啦嘛，使乜咁快上鋪啊？或者仲有人嚟投店都唔定咧？畫你個頭啊！唉，天寒地凍，狗都唔出門，鬼影都冇隻，搵下水嚟投店咩？唉，咁啊又唔係咁講啊，老闆咧，我遠遠望見一個人推住架車，我諗佢咧係有9成嚟禮樹埋站啦。阿少爺啊，你估有人過就梗係嚟幫襯你㗎咩？人哋或者係路經此地嘅啫，我都已經跌埋心水，3年發市都當好閒㗎啦。咁又唔係咁講啊，老闆。點咪啊？咁我哋關事還事都唔玩得咁早咯。咁點翻着門口嗰盞燈，有咩問題咧？等多一陣。好啦，你即管點着佢啦，快啲啦，快啲啦。哦。好冷啊！都好啦，製藥咁啊真係對唔住你，又要麻煩老闆。唔緊要嘅，快啲俾藥阿嫂飲先啦，因為我出去又要飲。你有病咩？係唔係？我出去飲燒酒，因為今日天氣冷得太過交關。真嗱，好聲啊！我拎啲藥俾你飲啊！嚇，咁唔該你啦。係唔緊要，嗱你坐穩啦，你好聲好聲。好辛苦啊！我知。燃雙水苦些良心咩間，調得嬌妻，湯下藥到再升神。淑儀。嗱，你飲咗佢就飲就好噶啦。哦，嚟，乖乖地飲咗佢，好聲啊！點解啲藥咁苦嘅？唉，苦口良藥啊嘛。哦，嗱，飲咧，飲。開快啲啦。唉，唔緊要，做咩？寒霜後長壽，送茶。經更深休息啊，莫再風冷。係呢，我覺得好凍。你冚翻張被先啦。你又嚟啦。唉，摟住件衫先啦，嚟啦。好辛苦呢。你飲咗冇事噶啦。你好聲啊！好似蘇咁啊！喂，你忍耐一陣先啊！你忍耐一陣先。
你幫下手先。係有咩事得啊，老豆？我老婆快蘇啦，蘇啦，係啦。咁點啊？咁你入去同我幫下手先啦。掂嘅，我係男人點幫得手嘅？唔係你，你幫下手先，我唔識噶嘛，你幫我睇係啊，雖然係啫，我未學過執仔噶嘛。我又唔識噶嘛，點啊？咁點啊？唔啱咁啊，攞張刀嚟劏個肚，咁攞出嚟咪得咯。